Hello 大家好啦，今日呢就想分享一件事啦。我呢度有小夢啦，因為係張台影嘅。點講呢？嗱，受害人 A 啦，即係假如 A 啦，佢係 A，佢 A 呢就同佢啲朋友 B、C 嗌咗交。點解佢嗌交呢？因為 A 呢覺得呢，自從D 同 B、C 去玩呢，B.C 就冇乜理佢啦，係因為 B.C 之前同 A 呢係好好朋友噶啦，咁自從理咗D 之後呢，B.C 就冇乜理A 啦，咁佢哋嗌啦，咁有一日呢，A 呢就同B 講，可唔可以唔好成日唔理佢，當佢可有可無嘅朋友啦，咁之後呢。B 覆佢 WhatsApp 啦，就話之前又係你話唔想嘈嘅，點解依家又喺度嘈啊？跟住之後A 就同佢講翻話，我唔係想嘈，只係想講翻可唔可以唔好咁樣對佢啫。咁即係點講好呢？咁B 就話好啊，好啦，咁。A 呢就好開心啦，咁繼續同佢 WhatsApp 啦，諗住點知呢，佢就唔應啦。咁A 就話可唔可以睇完之後冇唔答啊？咁B 就話好，但係佢依家唔得閒。跟住之後呢，A 就話好啦，咁你忙啦。咁但係過咗即係佢一路都上緊 WhatsApp 啦 A。佢就見到B，佢 WhatsApp 一路都係在線上咯。但係佢心諗點解要佢呢？但佢又即係唔夠膽再嘈啦，因為佢都驚冇朋友噶啦。其實大家都有冇諗過 A， 即係咪好想問 A？點解唔同 B、C 可以唔同 B、C 玩噶嘛？同其他朋友 E、F 玩都得噶嘛？但係大家都啱啱應該聽到都知道A 呢係冇乜朋友噶啦。同埋俾人排斥咗幾次啦。佢好驚啦，所以唔夠膽再同嗰啲人玩啦。A 呢都有諗過。點解佢唔得閒嗰陣，人哋揾佢傾訴嗰陣呢，佢唔會打個唔得閒嘅字同人 WhatsApp，即係唔得閒啦。佢係呢 A 呢係，就算人哋唔得閒呢，佢都繼續同人 WhatsApp，即係佢唔想人哋咩啦。其實 A 呢，佢就真係即係想自己一個人普普通通咁做個乖學生啦。但係呢，佢有時呢真係好需要朋友嘅。其實點講好呢？我覺得呢B、C 佢憑乜嘢唔理A 呢？ A 就成日都好慷慨，唔可以話慷慨嘅。佢呢係點講呢？我唔識講啦。其實即係老實講返，你點對人哋應該係點對你咯。但係有啲人真係太好啦，就你咁樣對人衰，但係人哋呢都好好對你咯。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